所以好多父母咧係好努力地咧，係令到呢個細路哥喺呢個階梯咧，爬呢條階梯入邊咧，去 catch up 到。即係有時有啲媽媽會鬧啲小朋友，哎呀你啊唔俾心機讀書啊，等乞食咩咁？哇係咯，成績唔好就會乞食噶啦，咁驚。咁樣咧，即係我自問咧，我都唔係好俾心機讀書。基本上我成個中學都係 hea 咗佢，同埋玩咗佢。咁樣咧，都即係咧，係唔係？即係我覺得作為父母嘅你或者將來成為父母嘅你有冇諗過呢樣嘢係咪一個真理咧？係咪個小朋友讀唔到書咧，佢就真係冇用咧？或者我哋睇翻啦，因為我都會，即係我都係教書嘅，我係教毅進課程。係咁，毅進課程收嘅就係即係一啲會考失敗嘅小朋友。嗱，我唔想話讀唔成書，我想話佢只不過佢會考失敗嘅小朋友。好。咁會考失敗係咪就等於你前途盡毀？唔係咯，唔係，絕對唔係。咁但係而家我覺得好多人一聽到會考得2分啊，你咩表情啊？你點樣去睇你面前個小朋友？呢個咪直入啦。但係如果有個老師或者你身邊嘅父母話俾佢聽 ，OK， 你會考失敗，的確係一個失敗。但係你呢一次嘅失敗經驗，唔代表你將來就一無是處咯。有幾多人會考唔好，佢去讀毅進，佢去投身社會，佢揾自己嘅興趣，將來去發展自己嘅嘢，一樣可以係一個好成功嘅人。我識一啲嘅小朋友咧，即係我叫做小朋友啦係啦，我都覺得大個啦，你咁但係咧，佢喺學業入邊完全係挫敗感嘅。但係咧，但係當佢揾到佢嘅有興趣嘅，可能佢係對語言有興趣啦，又或者對畫畫有興趣啊，對歌唱或者對其他嘅事件有興趣嘅話咧，我識一個朋友嘅仔咧，佢咧讀書咧係差到不得了嘅。即係佢小朋友佢自己都講，我唔知道我讀啲書有乜用咯，我讀嗰啲譬如 geography 嗰啲 feature 嘅名對我將來有乜用咧？咁即係你話俾我聽，讀書當然有前途，我睇唔到我啲嘢日來，我覺得好廢啊嗰啲嘢，佢哋嘅形成好廢。咁你到後來咧，呢個小朋友中意咩咧？佢發現咗佢中意動畫，animation。即係畫漫畫嗰啲動畫係電腦嘅 animation 電腦嘅動畫，佢點樣將啲公仔變成動畫 ？OK 咁佢咧就真係中意得不得了佢為咗要咧去入大學入邊咧去學呢一個門藝咧，佢其他科全部高分晒。因為你某程度上你英文要提高啦。但係佢個動力係爭好遠嘅。係啊，咁然之後咧，佢係收尾喺大學入邊咧，佢 Year 1咧。佢已經讀緊 Year 3嘅書啦，自己佢已經去抄書讀啊！佢冇界限啊嘛，即係揾啲佢做佢想要。佢即係直情停唔到，佢即係覺得呢樣嘢好吸引佢。佢好快已經讀到佢讀晒所有應該讀嘅嘢。咁所以佢竟然即係好標青嘅一個小朋友。咁所以咧就係即係你揾唔揾到嗰個小朋友或者嗰個人嗰條鎖匙，同埋咧而家有好多人可能佢對自己都對自己有個輸入，就係啦，就自己有個唔好嘅 background。一個唔好嘅或者係 academic 或者一個學業嘅背景，咁然之後自己不斷去話俾自己聽我冇用，係咁打擊自己，係咁不斷去打擊佢自己，或者佢嗰個同人哋比較嗰個自信心啊，或者佢就甚至乎咧望人嘅眼神啊咁嘅嘢，佢都會先打咗退堂鼓先。但係呢個不必要嘅，所以我好想話俾即係聽緊呢個節目嘅朋友聽，或者尤其是啱啱你可以介紹會考好多呢啲嘅年青人去聽一聽呢個節目。如果你真係覺得會考失敗只不過係一個失敗嘅經驗，唔代表你冇用，亦都唔代表你失敗，亦都唔係一個失敗嘅經驗唔等於你失敗㗎，要記大家分清楚呢一樣嘢，同埋亦都唔代表你冇晒前途㗎。你只不過係一個失敗嘅經驗㗎咋，咁成日都話噶啦。我唔覺得係失敗經驗喎，東，我就覺得只不過係一個經驗咯。即係但係喺大眾人眼中，佢覺得你咁啊係，對唔住咁咩啊？只係你唔需要接收呢啲標籤咯。人哋話你係乜嘢，只不過係佢嘅一啲睇法嚟嘅啫。你就係你自己咯。係啊，只不過係一個經歷同埋你喺個經歷嗰條運輸帶上高啫嘛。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經驗值啫嘛，即係我哋成日都講。係啦，個運輸帶上高，咁
即係冇邊個夠膽去判斷你係啲乜嘢咧？你嘅未來人生有充滿咗千萬嘅可能性。係啊，係啊。嗱，關於可能性呢樣嘢咧，可能性就係最大嘅一個治療或者係反擊工具，對於一啲我哋嘅呢啲嘅信念嘅植入啊。即係你永遠相信你嘅生命有住千萬億萬個可能性。千祈唔好同自己講我係咁噶啦。我有一次咧睇咗一篇文章咧，佢講無常。嗰篇文章就係又係許醫生寫嘅。咁佢講無常，好多人以為無常就係即係一種無奈嘅接納。係啦，因為人生無常啊嘛，冇辦法啦咁樣。咁但係咧，無常嘅另一個意思就係充滿住可能性。我都係中意呢個演繹多啲啫。係啊，當人生係無常嘅話，邊個話讀唔成書係一個失敗？邊個話破產之後係一個終點啊？邊個話俾你聽？當你面對一啲事情係你唔願意或者你唔喜歡嘅結果嘅時候，邊個話俾你聽冇一啲好嘅事情？又或者你覺得你個樣唔出眾，你唔標青，你就揾唔到一個好嘅伴侶，又或者啲人就唔會特別中意你。即係當你知道人生係無常嘅時候，所有嘢都可能發生嘅時候，喺無常入邊係有最大嘅力量。我都有呢個感覺。咁所以係咯，咁所以即係大家要去開始去種一粒新嘅種子喺你入邊。嗰個種子就係咧，你要接受生命係充滿住唔同嘅可能性。即係開始容許你喜歡嘅事情、正面嘅事情植入去我哋嘅信念裏邊。係啊，仲有一樣嘢啊，仲有一樣嘢咧，原來一個人咧係喺你悲傷嘅時候咧、病嘅時候啦，或者你低潮嘅時候啦，你容易去植入負面信念多啲嘅。係啊，呢一樣嘢大家亦都可以。你亦都會同呢樣嘢接軌得多啲嘅。咁所以咧，即係你要明白嗰啲只不過係一啲嘅睇法嚟嘅啫。所以當我哋咧面對一啲負面情緒啊、自己病啊唔舒服嘅時候，唔緊要，俾自己好好休息，然之後咧等好翻嘅時候，我哋先至再去處理啦。好，我哋一陣間翻嚟繼續呢個 topic。睇住一個小朋友出世，呢一種喜悅，比得到世上任何一切更加珍貴。生之前嗰一秒都繼續問醫生，醫生可唔可以打橫開啊？唔得啊！佢話打橫開，如果你攞唔到 BB， 出血過多之後咧，最壞嘅打算有機會止唔到血咧，就成個子宮切咗佢啦。喺小朋友嘅成長過程，作為父母嘅有咩心聲？未開門之前已經聽見我太太喊嘅聲，係太太喊嘅聲，係跟住個仔喊嘅聲。開門跟住見到我太太同我講嘅就話，佢擦爆咗塊面。咁其實期望就一樣嘅，文文同埋 wing wing，咁我就會好想你哋和諧相處啦。我好希望係可以做到係一個自己懂得思考嘅人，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嘢。BB 大晒，一齊分享珍貴一刻。佛羅倫斯柏月灣榮獲珠江商報最具升值潛力獎，佛山日報順德區最具投資價值物業，地址順德容桂貴州大道東輕軌容桂站，諮詢電話075728808888。創新科技，美的空調，美的超微感舒適變頻空調，聚集全球智慧，為你帶嚟自然般嘅非凡舒適感受。買變頻選美的，創新科技，美的空調。法國紀梵希煥顏美肌精華液現正非凡問世，顛覆眾所周知壓力同肌膚老化嘅恆定關係。產品獨特嘅青春正能量配方，激活肌膚蛋白，肌膚注入微壓力，啟動青春正能量。
瑞士梅花標 Master Series， 珍惜過去，擁抱未來。詳情請點擊官方網頁 www.titoni.cn 或致電廣州辦事處電話020-8384-2123。冇人叫醒佢。有一日，小敏正喺度睇動物大觀，佢嘅爹哋就想趁機考下佢，就話：你知唔知熊點解要瞓6個月呢？小敏毫不猶豫咁樣答：因為冇人去叫醒佢咯。世界之最，熒幕上出現次數最多嘅卡通人物，直到2005年，佢已經被搬上銀幕70次。佢就係由美國人麥卡利所創作嘅黑俠蘇羅。生活小百科。搬屋或者將啲家私轉換位置之後，地氈上邊都會出現一啲好明顯嘅壓痕，可以用蒸汽燙斗輕易就將佢回復原狀。魚喺水入邊係用乜嘢呼吸嘅呢？魚冇鼻，佢係靠鰓嚟呼吸噶。因為魚鰓有好多毛細血管，管壁好薄，通過過濾吸收水中嘅氧氣。我哋平時睇到魚嘅兩鰓一起一伏，其實佢喺度呼吸緊噶。以上資訊係由最愛影畫戲嘅主持 David 為你提供。法律常識知多少？勞動法第1條，勞動法係為咗保護勞動者嘅合法權益，調整勞動關係，建立同維護適應社會主義市場經濟嘅勞動制度，促進經濟發展同社會進步，根據憲法制定。成語教室，一言為定。戰國時期，商鞅變法，為咗樹立威信，佢命人喺都城立咗一條木柱，對外宣布邊個搬得喐就即刻有打賞。開始嗰陣都冇人敢搬噶，後嚟真係有人搬咗，得到咗賞金，大家先相信商鞅講嘅嘢係算數嘅。而一言為定嘅意思，即係話一句話就講定咗，唔更改，唔後悔。喂 ，Desmond， 你喺邊啊？屋企啦，做咩啊？咩啊？你唔約咗我，咁樣搞錯啊？吓，唔係嘛？真係約咗你啊？係啊，搞緊咩？我而家聽緊體壇全方位喎。吓，仲有得聽嘅咩？係啊，星期六3點啊，你咪唔知啊？吓，你唔係諗住聽埋先啊？好聽嘅嘢梗係聽埋先啦，你等下啦。半個鐘喎。冇計啊，體壇全方位重要啲嘛。等咯。咁記住，體壇全方位約定你啦。以上節目編號係004。以下電影片段會唔會令你勾起一啲回憶？喂，你正話知道太極拳嘅移形換影？是以柔克剛，4兩撥千斤。好，怪得你饅頭光中有油，硬中又有軟。饅頭5毛錢一個，2個1塊。咁貴嘅咩？所以話真係1分錢1分貨。喂，我啱啱得5毫紙喺身，我2日俾埋你得唔得？唔得。好，學武之人講句說話灑脫啲嘅，查實我都係武林中人，俾下面好唔好？唔好。好，我呢雙名貴波鞋原價2蚊嘅，今日你就個半銀錢，攞多你一個饅頭算啦。以上電影場景係由最愛影畫戲嘅 David 同你一齊回味。三春悲秋不會有憾事，你沒有共我踏過萬里，不夠劇情延續故事，頭髮未染霜，着涼亦錯在我幼稚。你而家聽緊係 You Online， 我係張敬軒。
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我係Yvonne，我係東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活得精彩。好啦，第二部分嘅延心時間，咁我哋頭先呢，東東我哋講過呢，就係呢一個人係病嘅時候啊、低潮嘅時候啊、傷心嘅時候，容易植入負面信念啊。咁我哋喺咩時候嘅時候嘅更加容易植入一啲正面嘅信念呢？係啦，最強大嘅自我暗示呢嘅力量最大嘅時候呢，就係一個人呢墮入愛河嘅時候。當你去呢墮入愛河嘅時候呢，你感受呢，你係不斷呢每一日呢個世界都有個人覺得你係最正嘅。Okay. 你係被愛嘅，你係被重視，你係重要嘅。呢一種咧就係咧呢個每一日、每一分、每一秒，你都被呢樣嘅暗示咧去植入緊嘅。咁但係咧好啦，咁即係每一段感情都有一個甜蜜期啦，咁所以咧亦都好多人咧好難相信愛嘅。even 到咧佢被愛啦，嗰段維持期咧唔係好長嘅。你留意咧，我哋會不斷有一啲對話喺入邊咧。頭先我就講咧，我哋之前植入嘅嘢咧，去打擊佢自己嘅。即係咁好嘅嘢，幾時輪到我啊？類似嗰啲係嘛？係啊。咁所以咧，即係咧呢樣嘢咧，就係你要真係要好關照你自己嚇。你話阿 Q 精神都好咧，咩都好啦，你即係一定要學習去相信咧。你係被愛嘅，無論如何你都係被愛嘅。即係我講緊嘅唔係淨係兩性關係嗰種被愛，係一種宇宙嘅大愛嗰種被愛。OK， 即係我哋嗰次都試過做節目，我哋都講緊就話，其實喺我哋可以呼吸，我哋可以健康咁樣呢個世界，我可以朝頭早擘大眼，呢啲都係一個恩寵裏邊。你要記得，你唔係淨係被愛，你係被寵愛嘅。我哋係每一日都感受到呢種咧被寵愛嘅感覺，咁咧就即係嗰個加持咧係好重要嘅。咁啦，好啦，仲有咧就係咧，我即係教身心靈咁耐啦，咁你都最近有一個同學有一個分享，佢話咧，佢覺得好難咧同一啲佢以前識落嘅朋友再去溝通。點解咧？因為可能佢接觸身心靈多咧，佢嘅睇法又唔同咗。好得意嘅就係咧，好多時你越去接觸身心靈嘅嘢咧，或者係New Age 嘅，或者你正面嘅嘢嘅時候咧，你會對一啲限制性嘅思想係會好敏感嘅。即係例如我同你都會係啊，啲人話俾你聽食藥會點，我哋兩個就係可能你眼望我眼，咁樣，即係我哋會對一啲咧。你唔係咁容易去接收人哋一啲負面嘅嘢，又或者限制性嘅嘢。同埋我哋而家會對一啲限制性信念，我哋會敏感咗嘅。咁變咗咧，可能我哋以前有一啲嘅朋友識落可能佢停留喺佢嗰種震頻入邊，或者佢嘅對話仍然可能係會有呢啲狀態嘅時候咧，你會發覺，點解好似唔啱咗嘴型嘅咁樣？不過咧，我又即係又反觀翻你頭先講嗰個說話咧，其實你嗰個同學咧。其實佢都植入咗一個限制性信念俾自己嘅，就係我同以前嘅教朋友傾唔到偈，我傾唔到偈。其實呢個已經係佢自己植入嘅一個限制性信念嚟。咁你覺得都啱嘅，咁但係咧，亦都係我想講嘅咧就係咧，即係如果你嗰個被愛啊、被恩寵啊或者正面信念嘅時候咧，某程度咧，你都會同呢啲朋友 hea 一 hea 咧，係對你好處嘅。你講同啲舊朋友比較正面積極思想嘅朋友去 hea 住，當然 hea 住咧係有好處，因為佢哋會都係一種你幫助你植入嘅人嚟噶嘛。同埋我哋身邊嘅朋友啦，身邊嘅屋企人啦，佢嘅概念都會影響你好多噶嘛。係啊，我好中意咧。頭先咧，我做 research 嗰時咧，聽到一句說話就係咧，我哋要咧去創造呢一種心理層面嘅次文化。哇，好高深喎！不如解釋下又或者咧，運用一啲團體嘅力量咧，去互相加強同加持嘅。因為咧有時即係我哋面對咁龐大嘅呢啲負面信息咧，
即係我成日都話廣告啊，或者身邊嗰啲咁嘅嘢咧係我哋真係要需要知道咧，我哋有一種同人聯繫嘅感覺咧，令到我哋去不斷去加持俾自己喺正面上面。我突然間諗起一個好負面嘅植入啊，就係咧，即係你知，即係有啲女士咧，好喜歡坐埋一齊咧，係一齊倒垃圾嘅。係啊，哇！你又倒我又倒完嘅垃圾。你知唔知你哋互相植入咗幾多負面嘅信息啊？好驚啊！係啊，跟住我呢排用咗邊隻 cream 啊，嗰隻 cream 跟住點啊，唔用就會點啊，跟住諸如此類啊，又或者係呢排咧又會發覺邊個咧又個老公又點啊，咁嗰啲係咪？係啊，即係當你每次喺度倒垃圾嘅時候咧，或者我哋接收嘅時候，我哋要留意就係，即係我哋可以俾人哋倒垃圾，但係你唔好俾佢嗰啲負面嘅概念去植入你嗰度咯。OK， 咁好啦，咁我哋咧就要講一講咧點樣去maintain 或者學習使用一啲正面嘅意念。我諗呢一樣嘢大家既然聽咗咁耐啦，咁我又點樣幫我哋自己去植入一啲我哋中意嘅信念咧？係啦，咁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咧留意你嘅焦點擺喺邊度。因為咧你嘅焦點就係加持器啊。即係話，如果我將我焦點擺喺啲負面嘅嘢度，咁我就不斷強化我啲負面嘅嘢啦。係啊，咁留意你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深嘅觀照嚟嘅吓。你留意下你平時你聚焦嘅係啲乜嘢？你聚焦嘅嘢係恐懼同埋擔心嘅多啊，定係喺愛啊？或者咧你聚焦嘅你覺得好 energetic 啊，好興奮啊，好有創造性啊，或者係好對於探索咧係覺得好新奇啊，可能性啊，嗰樣嘅感覺多啊。定係防範性啊、防衛性啊、precaution 啊。係啊，我好怕咧，啲人同我小朋友講，哎呀，你小心啲啊，街上面好多壞人噶，哎呀，救命啊！你點樣去保藥啊？我會話俾佢聽，其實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好人。咁當然即係一句說話不至於，即係佢影響唔會好大。但係我哋要 aware， 小朋友係會接觸到呢啲嘢嘅。咁所以譬如我有一個好特別嘅經驗，有一次我同我小朋友一齊，咁有一個親戚啦吓，OK，就同我個仔講，嗱，你咧，你媽媽唔要你嘅咁，係，我即刻喺廁所衝出嚟，我話呢啲嘢千祈唔好咁講啊吓，跟住我即刻同我 B B 講，我話 B B 啊，無論你乖，無論你曳，媽媽一樣咁錫你嘅，而呢一啲咁嘅植入咧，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好緊要嘅，係啊。即係我真係好嗰一刻咧，我係動容嘅。即係佢話你亂咁擺啲咁恐怖嘅概念喺我仔，你咁樣話你媽媽唔要你啊，佢翻香港啊，因為嗰陣時我同我小朋友出咗 trip 嘛。哇，咁好唔負責任啊！咁嗰個係小朋友嚟嘅，咁我真係話，但個小朋友同呢個小朋友講，嗰個10幾歲嘅小朋友同我個3歲幾嘅小朋友講喺度玩嘅啫。咁我又覺得，即係佢衝出嚟，咁我真係好惡同佢講，你唔准亂咁同我仔講，我阿媽唔要佢啊，佢阿媽永遠都唔會唔要佢嘅。咁嗰刻我 apologize， 我覺得我激動咗。咁但係我即刻補飛就攬住我走入去睇 B B 啊，你乖又好，曳又好，點都好，媽媽都一樣咁中意你，咁錫你嘅。OK， 我哋一陣間翻嚟再 carry on 呢個 topic 吓。Okay， 一陣間再講。心事係每個人嘅心鎖，溝通唔夠啊，大家喺一齊嘅時間唔夠，距離越嚟越大，變得用聲線解開你嘅煩惱。但係你唔覺得其實熱戀過後其實係可以保溫嘅咩？即係好似我哋攞感情好似煲水咁樣講啦，即係如果你煲緊水嘅時候，但係熱戀如果相比係啱啱水滾嗰陣時係熱戀啦。以你嘅身份講出你嘅故事。其實我都有主動話俾佢知我點諗噶，即係我會主動揾佢，但係佢就硬係好似想覆又唔覆咁。逢星期5晚9點，心情心事。全新度假勝地石梅灣艾美度假酒店，含早午晚3餐及下午茶，有套餐自助餐選擇，豐富多彩嘅娛樂活動及水療體驗，往返於三亞機場同酒店間穿梭巴士免費接送服務，一切只需要1698蚊。中國區免費預訂熱線4008-688-688。
0.5 度嘅精確控溫 ，I140A 環保冷媒，15赫茲低頻轉數，變頻嘅高超技術，舒適環保節能領先，謙者改變世界，舒適改變生活，好空調格力做。御房係整體家居布藝設計配套專家，窗簾、牆紙、軟包、精品家具應有盡有，琳琅滿目。御房係你家居布藝嘅精明選擇。品紅酒一杯，輕寫二人生。王朝至尊橡木桶，乾紅葡萄酒。王朝至尊品質，財富人生。美中不足，無籽西瓜研製成功。頻繁咁參加各種慶功會、報告會，風光無限好啊！其他西瓜十分之羨慕，有個西瓜憤憤然咁話：靚咩啊？連下一代都冇啦！世界之最，世界上最美麗嘅雕像——斷臂維納斯雕像，被譽為世界上最美麗嘅雕像。高達2.4米，由一塊半透明嘅白雲石雕成。生活小百科，將啱啱買翻嚟嘅牛仔褲浸喺高濃度鹽水1日，然後再清潔佢，可以防止牛仔褲甩色。蚊係咪都吸人嘅血呢？叮人吸血嘅蚊係雌蚊，因為佢哋吸咗血先至可以產卵孵化後代，而雄蚊靠吸植物嘅汁液生存，佢哋係唔咬人噶。以上資訊係由最愛影畫戲嘅主持 David 為你提供。法律常識知多少？勞動法第14條，殘疾人、少數民族人員、退出現役嘅軍人，佢哋嘅就業、法律、法規都有特別嘅規定。從其規定，成語教室，一筆勾銷。包大人范仲淹做官嘅時候，經常會抽查各州官吏嘅職能，見到唔稱職嘅官吏，就將佢嘅名字一筆勾咗去，然後革職。而一筆勾銷嘅意思，即係將賬一筆抹去，比喻將一切完全取消。邁向知識社會，建設共融社區。逢星期五黃昏6點鐘，同你一齊聽下香港傷健人士及少數族裔聲音嘅時段。其實喺香港咧，每10個人就會有一個係有糖尿病。佢咧就係將咧我哋喺血液裏邊咧一啲嘅葡萄糖啊，將佢轉化成為能量型。人人和諧共融，人人收聽共融啟動。以上節目編號係086。以下電影片段會唔會令你勾起一啲回憶？畫圖裏龍不吟，虎不嘯，小小書童可笑可笑。棋盤內車無輪，馬無韁，叫聲將軍提防提防啊！好嘢！鶯鶯燕燕，吹吹紅紅，處處融融洽洽。
雨雨風風，花花葉葉，年年無無朝朝。我真係叻仔叻仔，快啲出隊懟冧佢！懟十口心思，思君思國思社稷，八目上賞，賞花賞月賞秋香。我上等威風，顯現一身苦膽。以上電影場景係由最愛影畫戲嘅 David 同你一齊回味。情愛哪裏會有專利？請把你的愛給我，使我也給你。來吧，愛我多一些，再多一些，令第三者心死。何以你卻自要 Hello， 你好啊，我係 Mimi 羅敏莊啊，你而家聽緊嘅係 You Online。停也不理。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我係Yvonne，我係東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活得精彩。好啦，第三部分嘅延伸時間，咁我哋頭先呢就講到你嘅對你嘅小朋友有一啲咁樣嘅說話啦吓，咁我就即刻諗起一件事，咁嗰件事呢，就係呢有一次呢我就去台灣，咁呢就同一班 Waldorf 嘅小朋友去玩啊，咁然之後呢就係其實呢就係我哋朝頭早就約咗一齊啦吓，咁我哋就去接另外一個媽媽同小朋友。咁咧，咁我好簡單，咁又見到個小朋友坐咗啲位咧，咁我話不如你褪去後邊，咁佢哋上車坐前邊，咪可以簡單啲咯，係咪？咁咧，咁我就你不如你兩個坐後邊啦，俾佢哋上車嗰啲人咧可以有位坐啦。但係全車人就停咗望住我喎。我聽你講過呢樣嘢。咁我話我講錯嘢啊？咩事啊？咁樣，因為坐喺前面嗰兩個係小朋友嚟嘅。咁佢話咧。咁佢個媽咪同我解釋啦，咁佢話咧，嗱，佢哋係人嚟嘅，佢唔係一個動物，唔係一隻狗，佢有個位，你係唔可以叫佢離開佢自己嘅位去讓俾人嘅，你可以問佢，你肯唔肯去讓個位俾人？你就唔可以命令式咁樣叫佢即係咁行開，即係好似係，即係我哋要尊重，對佢嗰個人性係一個好大嘅否定啊！咁我覺得哇！真係，我哋有無意識地咧，我哋有啲嘅行為，我哋真係植入咗一啲嘢嘅。對人嘅態度啊，一啲說話啊，咁樣，咁我就去諗緊，我有冇對人咁做之類咧？我有冇接收呢一啲嘢咧？咁喺我哋咁傳統嘅家庭，即係好多時咧，我哋咧嘅成長過程咧就係講息事寧人。對於一啲唔公平嘅對待咧，我哋會忍咗佢嘅。係啊，因為教你息事寧人啊嘛，息事寧人都係一個植入嚟噶，即係咧，忍吞得到、忍得到就忍咗佢啦，咁樣。但係我會覺得，我唔係叫你去惹是生非或者去衝突，但係一個咧，你可以係你可以溫和地表達你要表達，好有禮貌去表達你嘅唔愉快情緒嘅。你絕對有呢個權利去講，其實你咁樣講，我覺得好難受。或者你咁樣講，我覺得你唔係好尊重我，但係你可以用一個溫和嘅狀態去講。即係我哋可以好有禮貌去表達我哋要嘅嘢，但係就唔係要自己忍氣吞聲咯。因為呢一種植入嘅話，其實你自己都否定緊你自己。係啊，你自己都否定緊你自己。好啦，咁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啦，好啦，頭先我講過啦，就係咧，聚焦啦吓，將自己嘅意念聚焦啦，留意呢啲嘅負面嘅限制性信念啦，咁好啦，喺呢一啲正面嘅信念入邊呢，你有幾咁清楚呢？因為大部分人呢，好多人佢嘅意念呢係互相矛盾嘅，同埋係散嘅，同埋係啊，有時呢，你留意啊，你個口講嘅嘢並唔係你嘅心想要嘅嘢嚟，你個口講嘅嘢係應份講嘅嘢嚟嘅。或者你嘅行為做嘅嘢，並唔係你嘅心想要嘅嘢嚟嘅。不過呢個行為係冇事發生，或者呢個行為係
係應該嘅。我諗在座各位聽眾聽完一定擘大晒隻眼，好似我而家咁。好啦，不如小豬你繼續即係深入啲解釋下呢一樣嘢。係啊，因為咧點講啊？嗱，我哋譬如我哋講下，我哋想要多啲錢，咁樣咧我哋呢個係正面嘅信念嚟嘅，我希望我生活啊豐富一啲，但係咧你個行為係咪向住呢一方面去行？係啊，你想我有錢，我想自己有錢啲，但係哎呀死啦！一陣間搭巴士定搭地鐵圖咧，要搭巴士又平2蚊喎，或者係咁樣咧，又或者係咧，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啲人咧，係使到最後一個崩，佢就覺得好安樂嘅。即係啲錢係會有錢咧就要使啲錢係會咬佢嘅又或者咧我想講一個 case 咧，就係嗰種咧，佢做嘅嘢同佢講嘅嘢好矛盾咁我有一個好朋友，佢咧就係一個工人。咁個工人咧，其實咧即係可能我好彩啦，我成啲工人全部都好 OK 嘅我自己。咁咧就咁，我其實覺得不嬲覺得呢工人咧係唔係高分嘅。即係你個朋友個工人係啦，咁佢一路都講緊佢錫我個女啊嘛，因為佢錫我個女，佢好多好嘢好容忍。即係嗰個工人，我唔覺得佢屋企好整齊啦，我唔覺得個工人識煮嘢食啦。佢個工人就最主要就處理嗰個女，咁但係工人就係應該處理你個女噶啦，即係佢唔係應該係工人除咗處理你個女之外，佢仲有好多其他嘢，好多事務性嘅嘢係會要做嘅咁樣。咁然之後咧，即係總之佢就盡量都唔麻煩嘅工人嘅。係啦，咁我話我做得到我就幫佢做啦咁樣。咁我覺得請個工人，你請個工人嚟係會令到你嘅生活係更加 smooth 或者成噶嘛。咁啊每一次咧，我同佢講咧，佢都俾一堆理由俾我。咁然之後咧，到最近咧，呢個工人咧就有精神病。佢要睇食精神科嘅藥物，佢要去睇醫生。因為 depressed， 因為乜嘢？係啊，咁然之後，喂，我會覺得呢個人每一日都同你個小朋友喺埋一齊喎。其實真係要好好諗下喎。係啊，每一日都同你個小朋友一齊喎。嗱，我哋唔係話去 bias 呢啲人嚇。係啊，但係你個小朋友得一個童年嘅啫喎。OK， 如是者咧，佢係忍咗幾個月嘅。咁耐啊！忍咗幾個月嘅。咁咧，直至到最近亦都有件事爆發咗之後咧，咁我再講。咁我講咗好多次，即係你已經好似炒咗你工人，即係佢點講啊？佢唔適合呢個工作啊！即係因為佢自己嘅健康狀況啦，或個同埋個細路哥一路對住一個咁樣情緒嘅人咧，係即係如果你要食到咁，你一定會好大嘅情緒。某程度上，我都 observe 到呢個小朋友同以前嗰種天真啦、開心咧係唔一樣。咁但係咧，佢就係做唔到一個衰人，佢覺得炒嘅工人係一個佢做唔到呢個行為。其實呢啲亦都係其他信念嘅植入，影響而家嘅行為。係啊，即係好多時我哋嘅口講嘅，我哋做緊嘅嘢同你口講嘅嘢咧，佢呢個人係矛盾到好緊要啊！即係我講起矛盾，我突然間諗起呢個 case， 因為呢件 case 咧，因為點解我咁深入咧？我真係佢激嬲咗我，即係佢嬲到咧，我冚電話，我好少可，我都識咗佢咁耐咧，我未試過冚佢電話。即係佢打電話嚟問我一堆嘅嘢，然之後我俾啲 advice 俾佢，佢就每一件事佢都駁翻我嘅時候，我話如果你已經有決定嘅話，你唔好打嚟問我啦，噗，我就收咗線啦。OK， 你既然所有嘢有晒你嘅決定嘅話，你就唔需要再打電話嚟問我啦。佢咪打嚟問你，佢想打電話，你支持佢嘅諗法啫。我唔知啊，但係不過即係我覺得佢好多矛盾啊，佢都前後矛盾嘅嘢。咁樣咧就我哋有冇真係咧所謂嘅正思正念咧，都係有一種嘅觀照同埋一種嘅，你用意志力呢個 terms 又好，乜都好啦嚇。你真係自己嘅有一種嘅堅持，或者對你嘅立場要好清晰。咁有好多人，你講。因為我會睇到就係其實喺度檢查我哋嘅信念嘅時候咧，其實個功夫係好多嘅。咁我哋真係要好好地咧，花啲時間去觀照下，究竟有啲咩信念咧植入咗而係影響緊我哋嘅生活嘅。係啊，我哋一陣間再繼續呢個 topic 下。為食 Marvel 最好味一刻。我諗呢個最特色嘅應該大家可能第一印象水煮魚，水煮牛肉，中意食，還有花椒啥啥。
轉翻嚟啦，OK？不行，我們是國際化的，就是在國內的範圍裏面也非常的啊，你懂的。我懂。只要佢嘅語言一轉 channel 咧，我哋就要跟住轉 channel 啦。點解咧？點解咧？真係好神奇啊！豆花呢，那是以白豆花為主的啊。豆花呢，它就特點就是白嫩，滑，像西施一樣啊，就像美女的肌膚一般的啊，手感啊，啲口感啊，大家都懂的啦。逢星期二晚7點到8點。第一點的話，就名字比較好記一點咯，因為古代有豆腐西施嘛。飲食頻道為食孖寶 Kathy Melody 誓要捐窿捐罅，帶你食勻全世界。集真齋車厘子乾，100%採用整粒美國車厘子製成，不含防腐劑。車厘子營養豐富，所含嘅蛋白質、糖、磷、胡蘿蔔素都比蘋果同梨高，尤其含鐵量高。長期食用可以使到面部皮膚紅嫩透白，去皺消斑，可謂美白又去斑，仲抗輻射添。集真齋車厘子果然很美。美國康寧餐具，奏響康寧音樂之聲，品味雅致生活。店鋪地址：廣州市環市東路369號廣州友誼商店外廣場及5樓美國康寧餐具專櫃。聯繫電話020-8351-8377。SK2 全新精研祛斑精華液，深入底層，斑點無處可逃。詳情請諮詢各大商場專櫃或登錄新浪微博 SK2 以及官方網站3w.skii.com.cn。歐洲標準5星安全。汽車品牌帝豪 EC7 榮膺 CNCAP 5星安全認證，絕對嘅高標準，鍛造絕對嘅硬實力。4S 店地址：海珠區廣州大道南華南汽貿 A 區69號，聯繫電話020-8900-9898。噩夢。有個美國大兵夢到薩達姆張住血盆大口企喺身邊，大兵問：你想做乜嘢啊？薩達姆露出潔白嘅牙齒話：我哋嘅目標係冇蛀牙。世界之最。世界上最富有嘅城市。世界上最富有嘅城市係日本嘅首都東京。按市區人口計算，東京市嘅 GDP 已經超過8000億美元。生活小百科。用洋蔥擦皮鞋嘅表面，再用衛生紙將水分擦乾，皮鞋嘅表面嘅光澤就可以維持好耐啦。點樣知道樹木嘅年齡？要想知道樹有幾多歲，只要去數數樹嘅年輪就得啦。喺鋸過嘅大樹橫斷面上邊，從樹心到邊緣一圈一圈向外擴展嘅圓環就係年輪，有幾多圈年輪就表示樹有幾多歲。以上資訊係由最愛影畫戲嘅主持 David 為你提供。法律常識知多少？勞動法第21條，勞動合同可以約定試用期，試用期最長唔可以超過6個月。成語教室。暗箭傷人。春秋時期，鄭國、齊國同魯國聯合攻打許國都城，
副將公孫子因為妒忌鄭國老將，於是就放暗箭將佢射死。但係大家都以為呢名老將係死於敵人之手，於是就冇理咁多，繼續攻城。暗箭傷人呢個成語用嚟比喻暗中用陰險嘅手段傷害別人。阿文啊，其實搞到架車咁複雜，做乜嘢呢？揸車 A 同 B 咪得咯。唔係㗎，其實車唔同嘅配搭有唔同嘅效果㗎。唔同嘅配搭又有唔同嘅效果，哇！好似好複雜咁樣喎。咁我點樣先可以知道多啲呢啲咁嘅嘢啊？咁你就要記住，每逢星期五晚留意我哋 U On Live 娛樂台9點至10點車輪轉呢個節目啦。以上節目編號係137。最愛影畫回憶錄。OK， 我老細佢哋都好 nice 嘅嚇，佢哋都會買翻啲手袋啊，買翻啲鞋嚟俾我啊，氹翻我，咁我又覺得OK 喎，係啊，咁啊 ，thank you。所以咧，我想講咧，其實如果你都好似想好似我一樣攞到呢個獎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我嘅座右銘係可以幫到你㗎。而我座右銘係乜嘢啊？就係食住上啦嚇。點樣為之食住上啊？即係當你個老細一望到你嘅時候，係望你對波，然後先望你對眼嗰啲就食住上啦，知唔知啊？係啦，thank you。以上電影場景係由最愛影畫戲嘅 David 同你一齊回味。你哋聽緊嘅係 You On Live， 我哋係 Eternity Girls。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我係Yvonne，我係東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活得精彩。好啦，嚟到最後一 part 嘅延伸時間，咁我哋咧繼續我哋呢個 topic 啦嚇，關於信念呢樣嘢。咁咧翻去啦，我哋頭先講咧就我哋嘅信念點樣聚焦，係啦，咁樣聚焦咧就係咧我哋要去不斷去觀照嚇，不斷去觀照。OK，不如咁啊，我哋試下，即係有冇啲譬如簡單啲、實質啲嘅例子，我哋可以點樣植入？假設嚇，譬如假設啊，我想有個親密關係，我想我好耐冇拍拖啦，我想快啲有拖拍，咁我係點樣聚焦咧？嗱，你要明白咧，所有嘅信念咧發生咧，佢係會以連串性嘅事件出現嘅。嗯哼，咁咧，我聽到一個幾好嘅例子，譬如咧，當你想買樓，OK，咁你就會遇到，你嗰排可能會唔知點解你會碰到一啲賣樓嘅 sales，或者喺街度有個 sales 派一啲傳單俾你，你平時都有嘅，但係你好留意嗰樣嘢嘅，平時睇完就禮手抌噶啦。又或者咧，你開始睇無意間睇到個廣告，你會開始揀嗰啲廣告去睇。又或者咧，你開始有啲朋友喺度同你講買賣樓嗰啲事。OK，邊個有層樓放啊？最近邊個又買咗樓啊？咁樣，你要留意呢啲生活上面嘅 signals，去接收呢啲正面嘅 signals。亦都同時間，亦都即係你知道有時做正面嘅負面嘅 signal 嚇。咁我記得即係我哋喺另外一個節目嗰度講咧，就係咧，如果你譬如你要有錢咁樣，點解呢樣你發覺咧呢樣嘢仲未發生嗰陣時咧，就可能你嘅信念仲未去到你最深嗰個層面，或者未去到一個強度，可以引發一啲實相嘅事情發生。係啊，你嗰啲嘅雜念嗰啲負面嗰啲仍然好大力去扯住你。同埋或者應該話可能一個舊有嘅信念咧，佢已經根深蒂固啊，開枝發芽啊，長成樹蔭啊，咁可能呢個
負面嘅信念咧，係影響緊我哋一個新嘅信念嘅發芽嘅。所以咧，同時間你要聚焦喺你要嘅嘢度，同埋清晰肯定嘅，跟住就要除雜草啦。OK， 咁我想問下啦，即係聚焦嘅意思係咪即係話譬如話我想買樓，咁我係咪已經要開始設立一個信念呢？話我喺我一間新樓度住啦，我知道我個新樓大概幾多尺啦，睇到啲咩風景啦，呢啲係咪已經就係聚焦嘅呢？你可以開始去，因為咧圖像啊、感覺呢啲嘢咧，就已經係一種創造性喺入邊嘅。咁然之後開始去諗呢一樣嘢，同埋即係好得意嘅，有啲人就會實際少少，喂，但係諗係一個仙都唔使使嘅。係啊，你諗咗唔發生，你都賺咗嗰種開心啊。OK， 即係我覺得嗰啲人好多時個頭腦好有趣，即係諗都唔俾自己諗㗎喎。係啊，即係你諗下，譬如我諗下，有一個人嚟好愛我啊，又或者我諗下突然之間咧有一份獎金嚟到我身上邊啊，總之就唔知點解啦吓。咁呢樣嘢你諗下係唔使錢㗎，點解你連諗都唔去諗咧？大家要知道，當我哋肯發呢啲白日夢咧，就係種緊一啲我哋最靚嘅種子。其實呢啲諗係可能性咯，叫做你點解唔即係你諗嘅就係你創造緊唔同嘅可能性，唔一定嗰樣嘢而嗰樣嘢發生，但係你加持緊俾呢樣嘢。係。咁然之後咧就去除草啦，去留意所有嘅限制性嘅信念。咁咧我哋咧我哋有時有啲活動咧，我哋搞有啲活動咧咁其中一個活動咧，我好中意去定期去搞嘅。咁嚟緊咧都會，今年我哋就係搞一場啦，就嚟緊7月會搞啦。係咪個聚寶盤啊？聚寶盤呢一樣嘢。咁咧呢樣嘢咧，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樣嘢咧，喺我係幾多年？我諗10幾年前我做嘅。咁10幾年前咧，就係我當係一個1000零蚊嘅遊戲去玩嘅啫。咁就係點咧？就係咧一個大家真係去做一個去買個盤翻嚟啦。咁呢度有規矩噶啦，男人嘅盤同女人盤，因為佢係一個印第安嘅祭司嚟做嘅。咁然之後咧，咁佢話有啲嘅要求嘅個盤吓，咁又要有啲回響，有啲回音啊咁樣。咁然之後你就將你要嘅嘢擺落去，嗰啲 symbolic 嘅嘢，就係啲符號啊。我好記得當年咧，我係帶住個肚咧去做呢個聚寶盤嘅。係啊，我有做啊。咁其實做聚寶盤嘅過程咧，真係好開心啊！我好記得有個好朋友佢話俾我聽，東東，我要結婚，佢好恨結婚嘅。咁咧，我好記得我剪咗對龍鳳鈪俾佢。我話喂，阿女，龍鳳鈪啊，結婚啊，俾你㗎咁樣。咁其實係一啲好簡單好嘅圖畫嘅圖畫嘅 symbolic 嘅嘢俾佢。跟住咧喺佢結婚嘅時候，佢寫張謝卡俾我。係啊，佢話俾我聽，東東啊，我好記得咧，我做聚寶盤嘅時候，你同我講，喂，龍鳳鈪啊，你結婚啊，而呢一個印象俾佢係好深刻噶啦。咁咧，咁當時咧，但係咧，當時我仲叫咗差唔多有40個 friend，去玩呢個遊戲，因為我覺得幾好玩啦，即係個過程好開心啊，咁我咪去玩咯，係咪？1000零蚊咁樣，咁咧，我冇諗過佢發唔發生，但係咧10幾年之後咧，我真係咧。基於結果咧，係行得通嘅原來因為咧，其實喺呢個10幾年入邊，我有啲 friend 咧都拆咗佢嗰個 pod 嘅，因為某啲原因啦，佢拆咗佢個 pod。但係我哋有啲朋友，佢 keep 住呢一個 pod 嘅喺屋企啦，或者 keep 住呢個 pod 嘅話咧，基本上我識好多朋友入邊，佢所有當年擺落去個 pod 嘅嘢，而家發生晒。我想話俾你聽咧，咁我都一段時間啦，都好多年啦，嗰個盤裏面咧，我要嘅嘢咧都發生緊。OK， 係啊，而係諗起你係好開心嘅。係啊，咁咧就我記得我當年擺啲咩喺度咧？嗱，嗰陣時我仲未開始教塔羅呢樣嘢嘅，我仲未開始。咁咧我擺咗一啲咧唔同國家嘅 currency 啦，嘅啲嘅錢幣啊，錢同埋銀幣啦。咁咧擺咗唔同地方我想去旅遊嘅地方嘅相啦，擺咗唔同嗰啲嘅登機證落去啦，擺咗我舊嗰本 passport， 嗰本 passport 入邊有好多嘅簽證喺入邊嘅。擺咗，同埋我唔知點解嗰陣時我就好中意塔羅牌，我就擺咗好多張塔羅牌，我影印咗好多張塔羅牌擺咗入去。我啲全部都係我最中意嗰啲 graphic 嚟嘅。咁就擺咗一個好大嘅粉紅色嘅心形嘅水晶喺入邊嘅。咁即係所有呢啲嘢咧，其實我而家望翻轉頭咧，佢已經發生晒。係啊，咁所以係啊，如果即係，但同埋咧呢個 abundance sport 咧，即係根據佢哋嘅習俗咧，每個人一生係做一次嘅。
哦，係啊。係，即係唔係？因為我每個人一生入邊只係擁有一個 pod 嘅啫。如果你要做一個新嘅 pod，咁譬如我而家，譬如我已經10幾年啦，咁而家我嘅人生亦都係10幾年之後，我有要嘅嘢可能唔同嘅話咧，或者你要嘅已經達到晒啦，已經達到晒嘅話咧，咁我就開始我有新嘅 target 嘅時候咧，我可以做個新嘅 pod，不過我要拆，我就要將舊嗰個 pod 咧去拆咗佢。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個過程咧，好多人咧做 pod 嗰個過程入邊咧，佢以為佢要錢啊，但係發覺咧 after come out 嘅嘢咧，並唔係呢一樣嘢。係一啲佢真係生命入邊需要嘅，佢係好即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因為佢知道佢一生人只係做一次嘅話咧，咁佢就會好仔細咁審慎咁樣去問佢自己我要乜嘢。其實喺我做呢個 pod 嘅過程裏邊咧，我真係都係好仔細去揾究竟我要啲乜嘢，而呢一樣嘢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呢一樣嘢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植入嘅。冇錯，咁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嘅話，你都可以去玩一玩呢樣。嚟緊7月咧，我哋會有絕對值得大家參考呢個活動。OK， 好，我哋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啦。以上節目內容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如有查詢或投訴，請電郵至 info@uonlife.com。為改善節目及網頁質素，如對 UOnLife 有任何疑問及建議，歡迎電郵至 info@uonlife.com。